咁啊，仲有一個咧，哇！呢個嘉賓啊特別啦，又係導演，而家做埋演員添喎，撈埋演員喎，就阿 Sa 飾演嘅嗰個角色嘅爸爸係張國明導演，我哋熱烈嘅掌聲佢啦。咁跟住仲有一個咧就好重要啦，呢個咧就即係應該個編劇獎就都俾佢立晒啦。嗱，阿 Peter 係江浩欣，我冇讀錯，江浩欣係條姐嘅讀錯。好，大家再俾一個熱烈嘅掌聲。啱啱我哋睇完呢部再見 UFO 咧，我覺得頭先嗰個反應都好好喎。咁啊，喺即係入嚟之前嗰度咧，就其中咧有一個咧都已經咧想問一個問題啦。咁啊呢個咧，你估係邊個問咧？就阿吳兆謙想問話。係啊，因為適逢大家身份有啲特別啊嘛，所以我就要好似戲咁問一問大家，你哋有冇見過 UFO 啊？有。你哋信唔信有外星人啊？有。好嘢！緊急呼叫！咁咧就因為咧，即係大家都好感動，呢套戲香港人可以拍到咁嘅，即係咁厲害嘅動作嘅感覺，唔係動作啊，係嗰啲飛碟啊，因為好少咁嘅香港電影咧係拍飛碟㗎。我印象中好似冇乜啦。呢套係香港好少㗎，係啊。咁即係我相信呢套戲咧係會攞好多獎嘅。聽聞已經攞咗好多獎係嘛？相信已經攞咗好多獎，已經攞咗好多獎。咁大家就如果有好多情節跟唔到咧，就入去電影就睇多一兩次啦，就唔會買碟片，即係睇多幾次咁樣，咁你就開始會 catch 到翻最開頭嗰個中講緊乜嘢係嘛？咁希望大家即係除咗今次即係支持香港飛碟學會過嚟睇之外咧，就翻到屋企唔明嘅再買現場買多飛再睇落去，好唔好啊？導演有冇嘢同大家講啊？一定有嘅。我好緊張㗎，因為我哋拍載嘅 UFO， 我哋拍 UFO， 今日嚟到大家即係 UFO 嘅迷啊嗰啲迷同埋專家嘅面前，我非常之緊張。我哋拍嗰個 UFO， 你哋覺得收唔收貨？係真心啲講咧，有冇人唔收貨㗎？有冇啊？一定，我相信在好多人咧有興趣咧係想集資再拍下一集㗎，即係因為其實嗰套戲嘅最後嗰1分鐘已經話俾你知有下一集㗎啦，所以咧就唔使等30年啦，因為我已經等唔到啊！希望喺3年之後咧，我哋會有下一集。咁導演咧就應該揾編劇做緊唔使㗎啦，應該聽聞。我聽紀陶講啊，即係紀陶講唔知係咪講笑啊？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不如咧頭先仲演緊，而家我哋問一問阿編劇啊，編劇你而家寫呢個古仔咧，咁你嗰時好多年前嗰時諗呢個古仔咧，同阿 Amy 一齊諗嘅時候咧，你點樣睇法㗎？嗰時我都唔中意嗰個。其實我係由細到大都好中意 UFO， 即係去睇 UFO 嘅嘢嘅。其實我細個都見過一次嘅，但係不過我唔係一個好清淨。點解你冇講過嘅？我喺大埔靠近林村嗰度咧，應該係02年。咁咧我就臨瞓覺之前咧，就望出個窗咧，就見到有一個雪茄形嘅嘢係呈45度角度下上右上。咁我唔係一個稱職嘅記錄者，因為我之後係冇寫低任何嘢，我淨係靠記憶，其實有啲悶。但係我記憶中咧，嗰陣時我係有上網睇過一啲 UFO 論壇咧，記憶中係話嗰排喺廣東省咧係有啲類似咁樣嘅 phenomenon， 但係我到而家都好想知道係咩嚟。嗰個咪 UFO 咯，雪茄型嘅 UFO 係真係有嘅，係好特別嘅。林村
film 咧係非常之出名嘅，係咁啊，所以咧即係你會睇到呢部電影咧，佢裡面咧有好多香港嘅嗰啲 UFO 嘅嗰個世界，就講到出嚟。咁啊，同埋話我哋今日咧，即係仲有一個咧，阿 Sa 個爸爸佢本身咧都一個即係電，即係一個即係導演嚟㗎。佢之前都有拍過一部講 UFO 嘅電影㗎喎，你記唔記得啊？都仲記得嘅，即係搞笑啦，即係嗰部《星際盡胎》啦，同埋啊，張國榮導演咧，佢響你今次睇呢部嘢嗰時候咧，你可以睇到一句導演咧，除咗有嗰個叫大學生佢拍嘅，仲有啲短片佢細個嗰時咧就揸住嗰個叫超8厘米嘅嗰啲攝影機，你嗰時都已經係一個好出名嘅嗰啲短片導演。我都係即係嗰陣時係亂玩啦，玩8米嚟啦，即係而家就好容易，而家大家用個手機可以拍成部戲都得。即係嗰陣時要有一架8米厘機係好難嘅，咁我又好彩我姐夫無端端佢唔要俾咗我，咁於是我就開始咗我啲叫做電影生活啦。係啊，因為我哋今次嗰個主題咧叫星馳嘅看生命咧，佢裏面都見到好多即係同攝影有關嘅嗰個題目嚟嘅。咁你一陣能唔能夠喺度聽埋呢個活動啊？